16台，個人優惠150蚊。喂，你兩隻喺度做咩啊？拉叔，可唔可以裝收費電視台啊？麻得兩隻眼邊睇到咁多台啊！安啦，哥哥，嚟睇足球直播嚟學踢波。你睇唔睇先？唔會，小姐。喂，嗱，第一，阿嘉樂，我從來都唔覺得你有興趣睇波嘅。第二，踢波呢講天分噶嘛。第三，你顧唔顧到啲功課㗎？踢波要時間㗎。嗱，老實啦，見家長咪揾我啊。冇問題啦，拉叔。第一，興趣係要培養嘅。第二啊，爹哋細個開始同我哋玩碌波仔。第三，功課啲嘢冇問題啦。我信你，3分鐘熱度啊嘛，係咪？我認真㗎，我仲打算買埋啲波衫同埋波鞋添㗎。真係嘅。哥哥，我支持你。支持你揾咩啊？豬仔前間攞去瘦身啊？我精神上支持哥哥啊。冇錯啦，嗱，嘉樂我都精神上支持。哇！激死我啦！我哋壞啊！架車喺後邊啦，哎呀！喂，係咪踢波啊？睇住先得㗎。哇！你仲屎啦飛拖鞋，咁論盡㗎，睇住個波。哇！咁大力點踢啊？睇住個波啊！集中啲精神啊！哎呀！唉，咁渣啊！頂頭錘啦！哇！點整啊？咦？志偉喎？志偉，不如一齊練波啊！今日唔得喎，有嘢做啊，下次先啦。媽，等我嚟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我明啦，原來佢用咁嘅方法練嘅。得啦，唔怪之佢唔使同我哋練波都咁勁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啊！咁冇人拉佢，擺明插水啦。志偉啊，咁嘈點做功課啫？過嚟啦，過嚟呢邊。張文點啦？阿張文路左腳啊！志偉，巴西入咗波啦！阿祖玩好啊！喂，你哋做咩啫？成日都係咁嘅。嗱，盤球咧就要用腳內檔咁先會控制得好嘅。嗱，交波咧要交前一個波位嘅。志偉啊，點解你啲波咁好嘅？勤力咯。其實我細個嗰陣時好多病痛㗎。哎呀，仔，我哋窮等人家，病唔起㗎，你爭氣啲啦，唔好病咁多啦。就係因為我哋窮，病唔起，所以一定要練好身體㗎。後嚟咪中意咗踢波咯。咁你有咩抱負㗎？我要踢快樂足球。咦，對鞋幾靚喎！靚就靚啦，不過好似貴咗啲喎。你要踢好啲波，梗要付出代價㗎嘛！我實買唔起啦。你對鞋咁爛，有冇打算換過對㗎？唔係啊，都仲踢得嘅。啊係啊，阿陳 Sir 話咧，下個月咧有個全港分年足球大賽喎，我哋有冇興趣組隊喎？咦，好喎！我都未試過登記參加比賽嘅。啊，咁就好啦，咁你幫手揾人啦，踢7人㗎。冇問題。隊波叫咩名好呢？不如叫小魔鬼啊！
好，而家 hit 男戰士啊嘛。都係唔好，有自己嘅風格好啲。咁又係啊，不如就叫智樂隊啊！智慧，家樂，耶！爸爸係咪好舒服咧？係啊，好舒服啊！係咪有冇事啊？冇，咁你飲杯茶先。食唔食餅啊？做咩啊？係咪有嘢求阿嫲嫲咧？所以我話嫲嫲係最聰明嗰個人啦。得啦，講啊，到底咩事？係哥哥想買你新波鞋。咩話？又要買鞋？你睇下嗰度你有幾多對啊？着緊嗰啲都未賴，又買鞋。嫲嫲，所以我話你有所不知啊，有所不知咧。我買嗰啲係真正踢波鞋，同呢啲普通嘅運動鞋嚟比係唔得㗎。係啊，一對好嘅波鞋對一個踢波人嚟講咧係好重要嘅。邊個話㗎？哥哥話㗎嘛，係咪好有道理咧？踢波靠技術嚟嘅。如果一個好波嘅人咧，着住白飯魚都可以踢得好好㗎。邊個話㗎？你嫲嫲我咯。哎呀，救命！呢個就係魏亮，佢雖然成日吹牛，不過踢波都好勁噶。呢個5輯，睇下夠晒噸位啦。呢個就係國旗，唔好睇佢細細粒啊，踢波都好狠噶。吓，拖鞋檔啊，咁都得？呢個就係文納星，係印度球王嘅後代，不過功夫只係得個1成噶咋。邊個係印度球王啊？唔知喎。吓，係咁噶咋？係啊。仲有我啊，我有對白飯魚啊。我哋都唔侵女仔玩嘅。咩啊？女仔唔踢得波嘅咩？但係你連波都未識控喎。我守龍門咯。吓！功夫足球？得啊你。唉，咪講笑啦。唉，等咗好耐咯喎。係咯，仲為之下飽飯武器添。咁我點啊？一係咁啦，我俾個重要任務你，你就做我哋隊嘅經理人啦。吓？經理人？好重要㗎！嗱，你幫我哋。嘿，爸爸。做咩事啊？我想問你哋幾時踢完啊？踢完啊？哦。仔前啱咧，我儲咗3年噶啦。唉，冇辦法啦，過幾日又比賽啦，你哥哥又儲唔夠錢。哥哥啊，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個波鞋㗎？唔中意唔好買啦。你哥哥我就真係好中意嗰對波鞋啦，你收埋啦。拉叔，好準時㗎，真係同學啦，做咩啊？有人嚇你啊？唔係啊。唔係？嗱，嫲嫲今晚咧就去咗姨婆度食飯喎，所以拉叔咧又做大廚啦。嗱，今晚咧海陸空大餐係好嘢啊，又有雞啦，又有午餐肉啦，好多嘢嘅喎，4餸1湯，白飯任裝。拉叔，點解你次次買啲嘢都唔使煮嘅？係咯。你都唔明嘅，有時煮罐頭仲難過煮餐飯啊！仔啊，早啲瞓啦，唔好成日搞到咁夜啊！得啦。
媽，我倒埋垃圾就瞓㗎啦。哦，唔好太夜啊！嗯。靚就靚啦，不過真係好貴喎。唔怕啦，踢大賽喎，我都諗住睇有冇啱嘅波鞋嘅。哇，咁咪好啊，一齊去睇一間。睇下點先啦。志偉人，呢度有冇廁所㗎？嗱，你出到去轉咗喺後巷嗰度。唔該。點啊，黃伯，黐唔黐得翻？哦，冇問題，我哋呢個鞋家好勁噶。哦，所以你又執到呢對鞋，補翻佢，又計你諗得到喎。鬼叫你窮咩？想買對好啲嘅波鞋俾個仔都冇錢。喂，有冇人見到嗰個斯朗拿度入到球咧？有啊，係啊。咦，咁耐嘅？唔係啊，咁一萬杯嘢走啦喎。我都係打算唔買啦。你講真㗎？踢慣咗呢對鞋，我都覺得幾好啊！吓？傾咗咁耐，你話唔買啦？